全部賣晒。賣晒啦。總之好食就得㗎。哇！呢個係至理名言啊！哇！你嗰個咁我嚟靚嘅。咗個會。好，我哋嚟到呢個駿業街。咁點解我哋會嚟呢？就係因為有觀眾咧推介咗我哋嚟。咁之前我哋咧就去咗瑞和街街市嗰度食嘅。咁今日我哋就嚟到駿業街嘅街市。今日第一間就喺後面身後，而家我哋等緊位嘅。1.09分。其實而家係食晏嘅時候，所以我哋都等咗一陣。你等咗大約15分鐘啫嘛。係啊，但係咧出邊仲有人排緊隊嘅，所以如果大家上嚟食咧11點會比較好啲，即係避開咗嗰啲翻工嘅人潮會好啲。我哋食呢個啦，我哋 A 加 B。當然嘅 A 咧要呢一個啊係喎係喎，布，如果而家賣會蝕嘅。我覺得你可以試國餐，國餐。沙鍋雲吞雞。好啊。好啊，就咁啦。辣小辣都得啊。係啊。咁啊，總之好食就得㗎啦。嗱我見到呢個食飯嘅。好啦，咁就食飯。係啊，即係辣辣地送飯。好。頭先老闆話建議你食飯。你知唔知點解啊？唔知。因為你係飯部。有個花膠雞髀米飯，真係有隻雞髀嘅喎。啊，佢仲有個丸啦，呢個應該係牛丸啦。原來咧佢入邊係有芋頭肉㗎，仲有個花膠喎。同埋有鹹火腿啊！佢個湯咧好清甜啦，跟住佢會有胡椒味道嘅，白胡椒嘅味道。但係佢因為可能加咗嗰啲黃菜定紹菜咁嘅物體咧，佢有清甜嗰種口感，同埋佢一啲都唔鹹，幾舒服喎！哇！你嗰個咁我靚嚟咗嘅，個沙鍋雲吞雞啊！好香啊！我想講佢擺落嚟嘅時候咧，我話咗一聲，嗰個辣咧係好似咧嗰啲重慶麻辣燙嗰啲辣味，嗰隻辣味嚟嘅，勁野味啊！咁然之後咧，我同佢講話我食得辣啦，我諗佢應該俾咗個小辣或者中辣我啦，可唔可以試下你個湯？得咯。我想嗌個沙鍋雲吞雞。佢咧連埋嗰個湯底嗰個辣汁咧，簡直係融為一體啊！佢係嗰個蝦好新鮮啦，佢個胡椒味都唔係會特別重啦。我覺得個調味調得幾好啊！呢個好似係蝦滑，呢個係蝦滑嚟嘅，佢唔係好彈牙，佢個蝦滑比較腍嘅，但個蝦味比較重。我覺得佢純粹係因為個湯熱咧 overcook 咗少少壽司蟹，如果唔係應該更好嘅。我估唔到佢呢一個有海鮮喺入邊。我嗰個咧係勁養生咯，跟住你嗰個咧係勁野味咯。所以咧去一間餐廳咧，最緊要係問老闆有咩值得推介。哇！你個湯真係不得了。而家咧啱啱好2點鐘，佢話 sorry 啊，全部賣晒。賣晒啦。同埋咧，佢哋咧淨係做12點至3點，即係做3個鐘嘅啫。開12點至到3點嘅啫。咁點解淨係做3個鐘咧？因為老闆娘話，其實做9個鐘同做3個鐘係一樣嘅，preparation 嘅時間都係一樣，都係賣咁多嘅啫。生嗰啲湯係啦係咪啊？所以與其逗留9個鐘喺個鋪頭度，不如我做3個鐘就算啦。哇！呢個係至理名言啊！咪好似係阿里亞道嘅 YouTube 都有講過呢一樣嘢啊！即係你咧可以全日做緊嗰樣嘢，但係你全日就要 stay 喺個 office 度。咁其實你係可以淨係 stay 喺個公司度2-3個鐘嘅啫。3點，但係其實而家2點鐘都冇嘢賣啦，即係其實做2個鐘都得12㗎。點至2點，冇錯。係啦，冇錯。所以12點嚟唔到食嘅話咧，就唔使知嚟食㗎啦。1點鐘都已經太慢。係啊，好。係啊，好好食嘅。係好好食嘅，同埋食到佢嗰個味道咧係一啲都冇落味精啦。咁老實咁講咧，我唔夠飽嘅。我都唔夠飽嘅。係啦，即係如果以一個正常份量嘅男士嚟講咧，我覺得係唔夠嘅。一係你就加麵，一係咧你就食其他嘢，好似我哋咁。咁我哋咧其實第2間餐廳咧就係呢間小木屋嘅隔離，就係呢個啦，福信餃子。嗱，咁我哋今日可以唔食呢個湯麵啦，我哋可以食呢個淨水餃。
佢呢度咧每位最低消費係47蚊嘅，咁雙拼就49蚊10隻喎。咁我哋嗌2個雙拼。就少少。睇下而家幾大魚，勁大魚啊！你今日嘅航拍夢可以放棄啦。其實拍熟食中心咧，我哋當初嘅 idea 咧就係咧，即使落雨咧都可以拍到片俾大家睇。我諗航拍機都唔使出落河。我諗佢今日凍我水嘅。唔該晒。入邊咧有麻辣豆瓣醬、黑醋嘅，好呢度就香辣、豉油、係。紅醋。會，我哋終於可以一齊坐啦。同埋咧，我哋係自成一國㗎。因為咧，其實間餐咧係嗰邊，我哋而家係喺拿督嗰邊，拿督喺呢度嘛。佢今日冇開，所以我哋就可以用埋佢中間嘅位置啦。我已經急不及待要試佢呢個芫茜餃啊！我頭先咧，因為已經食咗啦，偷食咗啦。佢個芫茜味係勁出嘅。咁當然啦，佢入邊咧，因為啲芫茜已經充滿咗嗰啲肉汁咧，佢已經係賣相係黃黃地嘅，即係唔係話真係好脆綠嘅，但係個味道好香。個芫茜味好濃郁啊！我覺得佢唔需要點黑醋啊，都已經夠晒味啊！哎呀，喺下面 comment 話俾我哋聽，你中唔中意食芫茜？係啊，真係好好食。佢個皮咧係好煙韌㗎，同埋佢個皮算薄啊，雖然佢係水餃。嗯，冇錯。啲豬肉咧，佢唔係揦死一嚿㗎。係啊，佢鬆散㗎。佢係遍佈咗成個餃子，佢唔係一嚿㗎，佢係有啲肉碎咁樣分佈喺每一個餃子入邊，所以你每咬一啖咧都會有嗰啲肉汁咯。我試呢個韭菜餃先。個韭菜味係香到啊，勁重啊！好重啊！佢嗰個味道就係 exactly 上個就係寶林咧，十個婆婆嗰個婆婆包嘅咁濃啊！你除咗哇同埋哇同埋哇，你仲有冇啲形容詞啊？呢個佢嘅真實反應。我呢個咧頭先食嗰個咧就係旺菜蝦，應該係旺菜蝦餃，因為咧佢入邊係有旺菜啦、豬肉同埋蝦。咁佢嘅蝦咧就唔係完整一隻嘅，我諗有半隻到啦。最神奇咧就係因為咧佢個旺菜咧帶咗啲豬肉多啲甜味同埋多啲汁，所以呢一個嘅旺菜豬肉餃咧，我自己覺得啦係多汁過韭菜同埋芫茜。我同意啊呢個。佢呢一個嗱，通常我哋食水餃啦，你會覺得會食落去啲肉有肉味重嘅就會好滯㗎嘛。嗯。佢係冇嗰種滯嘅感覺。最後一個咧比較特別少少，我覺得大家嚟呢一定要食嘅冬菇蝦米餃。哦，係。佢咧係好香冬菇味啦，但係咧比香佢入邊嗰個蝦米味係濃過冬菇味嘅。冬菇咧純粹係調一調嗰個蝦米味嘅啫，佢令我諗起潮州粉果，只不過個皮咧係變咗餃子皮，爭粒花生嘅。係啦，爭粒花生。如果加埋粒花生咧，個味係 exactly 一樣嘅，冇一陣皮啫。但係佢變咗餃子，就係咁。喂，嗰粒咩嚟㗎？啱啱發現咧，佢嘅紫菜湯入邊除咗豬肉冬瓜咧，仲有一個呢粒係咪佢哋愛嚟包水餃嗰粒豬肉啊？有魚味。係咯，嗰啲魚肉丸喎。我覺得咧唔係佢唔好飲，係因為小母屋嗰個湯咧太令到我回味。但我覺得你唔可以咁樣對比嘅，因為我哋要 apple to apple 嘅。老實咁樣講咧，佢個紫菜湯咧係已經 above average 啦，因為佢本身係跟呢個餐啊嘛，仲要俾咁多紫菜你，冬瓜你細細地嘅魚肉，即係我覺得呢一樣嘢跟餐咧俾你咧已經係皇恩浩蕩㗎啦。冇錯啦。佢呢度係有56個鋪位啊！佢有一啲餐廳咧係會佔咗幾個鋪位嘅，咁得意嘅呢一間。多謝你幫襯呢一度。你識唔識自己叫多啲幫襯呢度啊？咦，係喎。咁其實咧有好多人咧都推薦上面
嗰間海遊嘅，咁佢咧入邊就有炸子雞啦、炸海鮮啦，咁但係我哋今晚就唔食海遊，唔食呢間，因為太多人推薦啦。本身我哋想航拍影一影熟食中心個外觀俾大家睇，但係點知呢一場大雨一落就落到7點幾。不過唔緊要，我哋仲有一個地方去，就係駿業街市場隔離嗰個駿業街遊樂場，亦都即係大家熟悉嘅 In Park。唔好走住，呢一度其實係保留住觀塘最原汁原味嘅靈魂㗎。唔講大家唔知，呢一度係香港第一個工業文化做主題嘅公園嚟㗎。環顧下四周，唔好以為呢一度淨係得金屬裝置。政府當年特登揾咗班藝術家，將觀塘以前最把炮嘅7大工業，亦都即係製衣、塑膠、鐘錶、玩具、電子、印刷、機械，全部變成最實用嘅藝術品。冇錯，當年有睇新聞都知道，佢哋耗資咗1.09億去做㗎。呢一度咧，其實應該係反映緊咧印刷術咧有3原色加隻黑色嘅印刷技術，所以你會見到有黃色啦、紅色啦同埋青色。咁其實咧，佢哋大家嘅 orientation 都唔同啦，或者個深度都唔同咧，其實就可以調咗咧好多唔同嘅顏色出嚟。即係呢一個某程度上係一個印刷 printer 嘅一個物頭嘅放大器啊！我覺得呢一個幾有創意嘅呢一個。係啊，同埋佢寫咗觀塘啊。係啊，寫咗觀塘嗰兩隻字。大家睇一睇呢一度嘅燈，同埋我哋避雨亭嘅一啲貨櫃箱設計，其實都係模仿住以前工廠大廈嘅佈局。但係點解要將呢一個工業設計擺正喺熟食市場隔離做一個公園呢？因為喺70、80年代，當年嘅廠房周圍都係踩機嘅工人、啤膠嘅工人。lunch time 佢哋就衝入去熟食市場食飯，食飽之後就會過嚟呢一個遊樂場踎喺度吹下水。呢兩個地方看似毫無關係，但其實就係當年佢哋呢一班工人嘅回血雙子塔。時至今日，街市外牆翻新咗，爛地嘅公園都變成充滿藝術感嘅 In Park 啦。工廠工人已經唔喺度，不過啱啱收工同準備 OT 嘅白領都依然喺度食下燒賣腸粉咁。等等先，講起 OT， 我哋仲有一站未去嘅喎，等我哋回一回血先。而家已經53分啦，就係我哋一路等，佢終於喺7點零鐘嘅時間終於停雨啦，所以我哋就可以報影翻嗰個公園俾大家啦。但係因為天黑就好可惜啦，就放唔到航拍俾大家，咁就唔好意思啦。就翻去隔離駿業街熟食中心繼續食。冇錯，就係呢間啦，泰串魚盞。我哋就試佢最出名嗰兩樣嘢，分別就係番茄蟹肉檬粉，然後仲有一個就係越南嘅賓啦。咁佢會有唔同味嘅，佢會有雞肉啦、炸肉啦。如果冇記錯，好似係有豬肉，定係呢個我哋嗌咗係牛肉嚟嘅。除咗番茄蓉之外佢仲有啲蟹肉啦，喺個面上面啦。咁佢會俾埋青辣椒、紅辣椒，咁同埋一粒好細嘅青檸。係啊，呢個青檸好得意喎，但好香。佢係香過平時我哋大粒嗰啲青檸。佢聞落係好香唔酸嗰隻味。呢個係咪 BB 青檸？應該係，竟然係會有豬紅啦，會有一啲碎豬肉啦、炸肉啦、豆泡，仲有一嚿。係啊，呢個係咩嚟㗎？硬餅咁樣啦，但係我唔知係咪啦，佢個樣好似，但係我唔 sure 下呢個。因為頭先我哋就諗緊飲咩啦，跟住佢哋就話介紹我哋就可以飲佢哋比較出名嘅泰式奶茶，因為佢哋係自己手沖嘅，係啦，亦都係比較出名，多人叫嘅，同埋自己 recipe 嘅。係啦，因為本身我想嗌椰青，因為度係不嬲唔有。好甜嗰種奶茶嘅味係比較甜，我都知嘅，即係我都知泰國係咁嘅。係啊，嗱，我可以形容俾大家聽，佢如果眯埋眼佢似飲緊一個朱古力奶茶，
咁佢係真係嗰個滑度啦，好夠啦，同埋佢個茶味呢，係我飲過入邊比較泰式奶茶入邊係比較濃郁嘅。我哋而家試下嗰個檬粉先。好，其實我呢個檬粉我期待咧已久，其實呢個檬粉我最 surprise 係有豬紅，我唔知原來有豬紅整。都係嗰句啦，我唔係好識嘅嚇。咁如果有觀眾知道，指點下迷津。係啦，咁我哋都可以喺下面 comment 話俾我哋聽，點解泰式檬粉係會有豬紅嘅咧？定還是呢個係佢哋特別嘅融合咗因為我真香係唔識港嘅 style。其實咧，你唔使食㗎啦，呢一個中國唔啱你食，我未食喎。唔使食㗎啦，你試咗就不復回啊！好好食，佢有淡淡嘅蝦醬味啊，有少少蛋啦，肉碎，肉碎啊，佢係好濃郁啦，但係唔鹹啦，湯底真係甜、鮮、甜鮮酸，酸香。香少少辣，咪辣就唔係幾食到，好少因為我就比較食得辣，所以我就唔覺得佢有辣。有少少嘅，係啦。我覺得個層次好豐富啊，同埋佢仲有啲番茄肉啊。我就有香茅味，唔係啊，同埋佢個 texture 我覺得佢比較實嘅呢個大肉。係喎，佢呢個炸肉幾好實喎。我係不嬲唔食炸肉㗎，我唔中意食炸肉，但係佢呢個好實淨。係嗰啲咧食落去咧軟腍腍咧，好似麵粉咁嗰啲。平心而論咧，呢個豬肉丸咧，我覺得同呢一個麵咧唔係幾 match 嘅。佢本身自己好好食嘅，只不過我覺得佢同個麵唔係幾夾嘅，因為佢比較似香港 style 嘅蒸肉餅。Exactly。上次車仔麵嗰個嘅豬紅係好食過啲個豬紅係嘅，，我都覺得係。我終於知佢講，即係阿杜杜講嗰樣嘢咩有雞紅味啊，腥嗰個味，佢呢個係有嘅。同埋呢個應該係出邊買翻嚟，我好肯定唔係佢自己整嘅。咁梗係啦。跟住我哋就試嗰個越南包、越南法包啊，叮叮。個香茅味喺邊度嚟嘅咧？喺個牛肉度嚟，佢個牛肉咧似係用咗香茅去醃咗成個牛肉，跟住佢係勁腍咯。我見到佢有啲葱喺度。我想講咧，而家係8:20啊！而家係8:20，成間餐廳係冇人嘅。俾我哋嚇走晒。講下笑啫，我哋入嚟嘅時候咧，其實有4至5台係食緊嘅，佢食完啦。佢個汁咧可以再多啲，同埋佢嗰個蘿蔔絲可以酸多少少就好啦。因為之前咧，因為我食越南包咧嘅經驗唔多啦，但係咧我食過一間好好食嘅，就係喺灣仔，我唔記得日月星街邊條街，應該係月街，唔係。應該係越街嗰間，我揾翻然後話翻俾大家聽係邊間。嗰間嘅越南法包好好食嘅。第二間咧就係、近住南屋，都係灣仔嘅老車仔麵附近，咁就冇得坐嘅嗰間就相反係外賣嘅。嗰間都好好食，佢咧入邊嗰啲酸瓜，即係嗰啲青瓜啊、蘿蔔絲啊，全部都醃得好好味嘅。佢呢個係欠奉嗰樣嘢啫。我覺得佢個牛肉咧同嗰個菜嘅比例咧爭緊啲嘅。係，佢淨係邊位有嘅，入邊係全部都係菜。所以嗰件事我覺得有啲唔係幾 balance。同意。但係個法包咧，個即係而且法包確真係幾鬆軟嘅。中軟係啊。60分、70分咁上下，佢唔係唔好食 ，OK 嘅。但係呢個麵係呢個麵係90分。呢個檬粉係我覺得係有90分嘅。呢個檬粉係好好食。嗱，首先我哋多謝各位觀眾俾咗咁多意見我哋啦。咁我哋亦都喺觀塘咧食咗好多唔同嘅美食，係瑞和街啦，同埋呢個駿業街嘅熟食中心。係啦，觀塘係評為一個最唔打工仔最唔想翻工嘅一個地方。包括我。係啦，即係但係咧。
竟然呢一個街，即係呢一個垂直中心係咁多嘢食，同埋你望翻佢哋觀塘嘅歷史背景咧，係啊我覺得係都幾值得令人鼓舞。我諗以前冇咁逼㗎，即係你諗我哋之前去瑞和街，其實你10隻手指都數得晒啦，有幾多間餐廳。但係你今次喺呢一個駿業街嘅垂直中心咧，你係會迷失㗎。我覺得嗰個感覺係同瑞和街好唔同啦，同埋同其他垂直中心好唔同。雖然佢想像中冇咁大啊，個 area， 但係佢嘅鋪頭嘅密度咧係極高。因為瑞和街嘅熟食中心俾我嘅感覺咧係好聚焦啊，即係佢哋係主要就係做泰國嘢、海鮮檔、小炒咁就冇噶啦，最多係有埋一間茶餐廳。但係呢一個駿業街嘅熟食中心俾我嘅感覺係，其實相反，我係覺得好大嘅。首先因為檔位好多啦，有56個檔位啦，唔代表有56個鋪頭啊嚇。唔代表有56間餐廳。係啦，咁但係佢有好多唔同特色嘅嘢啊！我哋係今日淨係食咗3間啫嘛，因為我哋始終得2個人，又食唔到好多間。得2個位啊！咁其實佢仲有譬如牛舌飯啦。日式嘅飯咧，我哋經過咧都起碼有3間兩三餸飯啊，喺地下嗰層咧有好多啊，譬如合和啊，嗰啲有唔同嘅海鮮，我都知道咧，大家應該都係食過，甚至係覺得好食嘅。咁雖然我哋今日冇食啦，但係希望我哋可以二刷食埋其他嘅餐廳啦。同埋咧，我哋好想多謝大家啦，因為截至而家我哋拍攝嘅為止已經有3800個 follower 啦。我哋最近咧見到咧有啲朋友咧將我哋呢一個頻道咧推薦咗喺 Thread 入邊，咁我都好感恩咧大家去咁相信我哋呢一個頻道嘅。係啦，咁我哋有好多嘅不足啦，同埋好多嘅嘢係需要大家去指教嘅。咁歡迎大家喺下面 comment 啦，因為其實我哋都唔係啲咩嘢專家，我哋只不過係想去試食同埋探索一啲隱藏式、比較隱蔽式嘅地方。同埋咧，記得留意 follow 我哋嘅 IG， 因為你哋嘅推介嘅餐廳我已經寫晒喺個 list 度㗎啦。你哋推介嘅餐廳睇下會唔會出現喺我哋嘅 IG 上面。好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好啦，跟住最後一個咧就係、你快啲將貓魚圍啊！你問佢喺 roll 機嘅時候就打佢先。